大家有冇聽過咧？有啲病咧會影響到個病人咧講粗口咁樣嘅喎。咁你聽落好似好奇怪咁樣啦。咁但係真係有啲咁嘅病嘅喎。我第一次聽到有咁嘅病咧，就係我喺中大讀醫嘅時候，我哋上緊精神科啊。咁一啲即係我哋啲講師啊、教授咧就話俾佢哋知啊。咁呢啲病咧就即係佢就當時講俾我哋知咧，就話未必係咁普遍嘅啫。咁但係近年咧，因為呢個嘅即係青少年嘅社交媒體就非常之流行啦，尤其是係 TikTok 啊呢啲咧，咁好多嘅細路仔咧就喺呢啲咁嘅即係社交平台嗰度咧，就聲稱自己咧有呢個咁樣嘅病。呢種病咧就叫做 Tourette syndrome 啦，咁就係一個即係叫 Tourette 嘅醫生咧，就百幾年前咧就發現嘅。咁呢種病咧就即係都佢個特別之處咧就在於佢有嗰啲 tic 啊，tic 咧即係 TIC 啦，咁 tic 咧就即係話嗰啲即係我諗大家可能都見過㗎啦，即係有啲人咧就好似譬如有啲不自覺控制唔到嗰啲動作咧，譬如有陣時即係眨眉眨眼啊，或者咧就即係咿牙鬆降啊咁樣嗰啲咯。除咗話面部肌肉嗰啲唔受控制咁樣嗰啲喐動之外咧，咁仲有咧有啲時候啲動作會大啲嘅，有啲人可能即係會即係啲即係手有啲大嘅動作啊，甚至有啲人要跳起啊咁樣樣嘅。咁呢啲動作咧就同一啲神經系統出咗問題嗰啲病咧有唔同嘅。咁譬如話柏金遜，我之前都講過，柏金遜嗰啲咧就係嗰啲譬如好似佢哋叫 pill rolling 啊嘛，即係啲手指咧就咁樣捽下捽下咁樣，好似即係捽個藥丸咁樣嗰啲。咁佢咧係有嗰個節奏喺度嘅，即係話咁樣一下一下咁，譬如話1秒鐘幾多下。咁 tic 咧就係冇嗰個節奏嘅，即係話佢咧其實通常最典型咧就係話。硬係咧，即係好似鼻敏感個鼻好痕，想打一支咁樣，或者濕疹嗰個地方好痕咁打，即係想要拗佢咁嗰種咁嘅感覺嚟嘅。即係話嗰啲 tic 嘅動作，譬如嗰啲咿牙鬆降之前咧，佢通常就會感覺到一種好強烈嘅想要做嗰個動作嗰個咁嘅慾望啊，咁樣好難壓抑嘅，要做咗先至舒服咯。咁呢啲咧佢就唔係話即係有節奏咁樣嘅，而係咧就或者係有嗰種咁嘅即係嗰種咁嘅即係想做嗰個動作嗰個慾望出嚟嘅時候咧，就好難忍受，一定要做咗先至舒服啲咁樣。咁跟住隔一陣咧，又有嗰種咁嘅慾望出嚟咧，又要想再做咁樣。咁佢呢個 tic 咧就唔單止淨係話嗰啲咁嘅動作啊、肌肉啊、收縮啊嗰啲咁嘅嘢嘅，即係話咧佢嗰個咁樣嘅 tic 咧可以係 verbally 啊，即係話係即係牽涉一啲語言或者聲音咁樣樣嘅，譬如話嗰種咁嘅即係成日走出嚟嘅慾望，可能係喉嚨好痕，成日想咳。或者咧喉嚨好唔舒服，成日咁嘅期，或者咁即係整啲咁嘅聲，整完之後先至舒服啲咁樣樣。咁有啲咧甚至係講啲嘢出嚟嘅，佢又要講咗嗰句嘢出嚟先至舒服啲。咁就即係咁啱咧，就有部分人咧講嗰句嘢咧就係粗口嚟嘅咁樣樣。咁變咗咧就有一啲人咧就有呢個 Tourette syndrome 嘅時候咧，咁就會即係會成日咁樣即係忍唔住咁樣講粗口咁樣咯。咁當然大家都好多時忍唔住講粗口啦，好多嘢都係嘛。個前提咧就係即係唔係話你見到啲乜嘢嘢刺激到你，你覺得即係真係忍唔住講粗口，而係咧即係話你係有嗰種即係解釋唔到，咁甚至喺啲情況即係啲環境社交場合好唔適合嘅，你一 feel 到嗰種咁嘅慾望咧，就即係好難壓抑落嚟，都會做咗嗰啲咁嘅動作，或者咧講咗嗰啲説話出嚟咁樣樣，整咗嗰啲聲音出嚟，咁樣先算係咯。咁如果我成日講粗口嘅話咧，咁我都可以話自己係 Tourette syndrome 啦，唔關我事啊，即係 Tourette syndrome 令到我講粗口。咁但係可以話俾大家知啦，我就唔合資格啦，因為呢種病咧基本上咧就18歲之前發病咧先至可以叫做 Tourette syndrome 啊，即係超過呢個年齡嘅話咧，咁就冇能夠用呢個藉口咧就話自己講粗口係因為病咁樣啦。大部分咧都係4至6歲左右開始。通常就算講粗口都好咧，多數都係一般咧就開始有嗰啲即係嗰啲動作嗰啲 tic 先嘅，即係話可能眨眉眨眼啊，即係咿牙鬆降啊、喐動啊嗰啲咁樣，咁先跟住咧先開始有嗰啲 verbal 即係話整啲古怪聲音啊，甚至講粗口嗰啲咧，跟住先至會發展出嚟嘅。咁有啲人一聽到之後，哇！咁好得人驚啦，會唔會好似我上次講好似霍金嗰啲咁嘅 motor neuron disease 嗰啲運動神經元嗰啲病？哇！會唔會死人啊咩咁樣？嗱，呢個 Tourette syndrome 咧，
主要咧就係 socially awkward 嘅，即係話會令到咧啲細路仔咧就好尷尬，因為即係大家其實可能小學啊嘅時候你都遇到啲同學有啲係咁樣嘅，咁好明顯咧細路仔唔識噶嘛，咁就會成日笑佢啊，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哇你唔好成日咁樣啦，咁又唔明白呢個病咧其實係一種病嚟嘅，你唔係話想要唔做就唔做嘅，即係控制唔到，咁就好明顯咧呢啲細路仔咧就會令到咧喺學校裏面好多好尷尬嘅情況，甚至有啲 bullying 啊，俾人即係俾人欺凌啊各樣啊咁樣咯，咁或者好低自信啊。咁同埋呢種病咧，真係同其他嘅一啲精神科嘅問題咧係有啲關係嘅。譬如話佢同一啲即係過度活躍症啊、ADHD 啊，或者咧同一啲 obsessive compulsive，即係話嗰啲強迫症啊，即係話即係成日要洗手啊，要洗完之後跟住又話覺得唔乾淨，跟住又要去洗啊咁樣，或者成日出咗門口嘅時候覺得冇閂水喉，跟住成日都要翻屋企 check 下有冇個水喉有冇閂啊，嗰啲強迫症咧有啲關聯嘅。咁但係佢就唔係話好似霍金嗰種嗰啲咁嘅嚴重嗰啲，佢哋係即係會越嚟越嚴重、越嚟越退化咁。佢其實就唔會攞命嘅，即係佢係好麻煩咁樣樣咯，即係令到你咧就即係喺生活上咧好尷尬啊！會唔會話注意到啲細路仔咧係真係有啲咁嘅動作，跟住佢就一定係 Tourette syndrome 咧？嗱，其實都未必一定係 Tourette 嘅，即係話意思咧 Tourette 咧就係比較嚴重嘅，即係有即係顯示到有 tic 呢個現象嘅病嚟嘅，有啲輕微啲嘅，即係譬如可能係暫時性㗎啦，即係有啲細路仔咧都會有呢一啲咁嘅眨眉眨眼啊，或者呢啲咁嘅即係嘅 tic 嘅動作嘅，咁有部分咧就其實過一陣就冇咗㗎啦，咁所以即使你留意到細路仔有呢啲咁嘅問題咧，都唔使話太過擔心，因為有部分細路仔咧其實唔係真係 Tourette，即係唔係嚴重嗰種，真係要叫做 Tourette syndrome 嘅話咧，就係話呢啲咁嘅病徵咧要維持1年或者以上先得嘅。相當數量嘅細路仔，即使即係喺佢成長嘅過程裏面有 tic 咧，可能過咗一段時間咧，幾個月就冇咗㗎啦。咁嗰啲咧都唔算係 Tourette syndrome。咁好多人留言就話：你講啲病，不如講下點樣預防啦。嗱，其實咧好多病咧都未必有得預防嘅。咁呢個 Tourette syndrome咧亦都係冇乜預防方法嘅，同埋佢有少少咧有啲家族性嘅添。如果爸爸或者媽媽有過呢啲咁嘅病嘅話咧，咁就機會又大一啲。咁呢樣嘢就好明顯冇乜預防嘅。治療方面咧，佢都有方法咧去控制佢嘅。咁佢第一種即係治療方法咧，就係非藥物性㗎啦，即係我哋叫做行為治療啦。咁行為治療其實好簡單，即係話睇下嗰個人咧即係喺咩情況之下咧，就會容易啲有呢啲 tic 嘅動作出嚟嘅。因為都唔少人咧有 Tourette syndrome嘅話咧，譬如佢壓力大啊，或者好攰嘅時候咧，就容易啲有呢啲咁嘅慾望出嚟做呢啲動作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就通常咧就即係可以咧就即係用呢個行為治療咧揾出嗰啲咁嘅 trigger point 啊，咁啊即係盡量咧避免嗰啲咁嘅環境啊，減低即係嗰啲即係譬如壓力啊嗰樣嘢咧，希望咧等佢少見一啲。咁亦都有啲做法咧就話如果你想做呢個動作，個動作又好奇怪嘅話咧，咁就叫佢咧就唔好做呢個動作。你想做嘅時候咧就用另一個動作代替嗰個動作咧就冇咁奇怪嘅，可能就話你想做個好大動作揈出去嘅，咁你可唔可以將佢咧就即係即係話即係將佢好似拎高手咁樣樣，咁相對咧就冇咁即係冇咁易上嘅，咁就令佢咧就即係即使有呢個 tic 嘅話咧，都唔會話影響佢咁大咁樣咯。亦都有藥物可以醫治嘅，咁藥物咧就通常就係用一啲即係譬如我嚟醫一啲即係精神官能症啊嗰啲藥物咧嚟到醫啊，即係譬如通常就用一啲譬如好似即係精神分裂咁樣嗰啲咁嘅藥物咧去醫啦。咁但係呢啲藥物咧又唔係話冇副作用嘅喎，係咪真係個個都適合咧？或者係咪真係能夠即係但係個個都能夠即係接受到嗰啲藥嘅副作用咧？都係見仁見智嘅。咁所以食藥嗰方面咧，真係要睇翻精神科專科咧，睇下你嘅情況咧，亦適唔適合咁樣先至決定咯。今日咧多謝大家收睇，咁記住咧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